尊敬嘅陳國標女士，各位來賓，阿袁老師，劉老師，大家好。今日好榮幸就代表中中校友會，亦都代表我哋中中同學介紹一下我哋中中網今年一年以嚟嗰個回顧。咁記得舊年同樣都係我哋個會慶。咁喺個會慶嘅過程中，我哋有一個好簡單而隆重嘅發布儀式。咁當啲嘉賓同噼啪咁都發晒啲歌嘅時候，我哋嘅溫哥華中中校友會嘅校友網，亦即係我哋叫中中網正式聯繫大家。咁過去呢一年以嚟咧，我哋秉承住源源分享咁嘅宗旨，發揮互聯網呢個優勢，第一時間咁報導咗我哋中中校友會嘅各種會務同埋各個校友嘅生活信息，咁讓更多嘅人了解我哋中中校友會。我哋同時都大量咁宣傳咗我哋當地溫哥華嘅社團信息啦，文化信息啦，咁亦都讓到更多嘅人了解我哋溫哥華。咁過去一年入邊咧，我哋好多校友亦都對中中網嘅建設俾咗好多嘅心機，付出咗好多嘅勞動。咁我哋好自豪咁講，我哋喺整個校友網嘅運作係全部都係大家自願咁去工作。咁通過呢個高科技嘅便利，令到我哋校友網嘅各種消息好快、好迅速咁傳俾大家。好似今晚嗰個會慶啦，我諗有啲住得遠少少嘅校友都未翻到屋企嘅，我可能我哋今晚嗰個會慶嘅信息就已經喺網度發布咗出嚟啦。咁呢個就係高科技嘅便利。咁通過高科技便利，我哋都有好多校友好喺第一時間就可以報道我哋校友會嘅信息，報道我哋社團嘅信息。咁通過呢一年，我哋校友網發展迅速，我哋好嘅一年以嚟咧，我哋大概發布咗接近1000篇嘅文章，幾千張嘅照片，同埋大量嘅視頻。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所有嘅中中校友網嘅熱心嘅記者同埋各個校友努力分唔開嘅。咁到目前為止，我哋網站嘅點擊率已經突破咗230萬，咁有嚟自加、美、澳、中等大概20幾個國家嘅人嚟都嚟到我哋呢個網站，甚至連嘢都有。咁中中網係一個網絡世界資訊、網絡各地嘅人才。我哋中中網絡大家嘅心，大家嘅情，我哋中中網係屬於大家嘅，亦都好多謝在座咁多位同埋各位校友對我哋中中網嘅發展過程中嘅大力支持。我哋中中網會繼續更加好、更加努力咁，熱心地咁將我哋嘅網站辦得更好，多謝大家。多謝。跟住落嚟就係剛才嘉賓為我哋講話嘅時候咧，我哋有一位嘉賓又係我哋嘅顧問，佢因為事務嘅問題，而家先至未嚟呢度嘅。咁我哋而家請佢為我哋講話，有請陳美明女士。各位朋友、各位嘉賓，中中校友會嘅各界嘅會長理事，大家好嘛？
Thank you。好可惜我喺呢度睇唔到大家，但係我仍然聽到你大家嘅鄉音，好開心啊！其實今晚咧，我有好多個晚會都邀請咗我都取消咗，係特登今晚嚟見大家嘅。多謝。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我同中中校友會都有段好長嘅情啊，因為我都係創會嘅會員之一。咁喺呢度咧入嚟覺得好親切啊！除咗聽到鄉音之外咧，我仲會喺呢度見到我一班係喺21年嚟同我一齊，我哋共聚一堂嘅一班朋友同學，我好開心。咁大家都好關心我，因為知道我個眼有事，咁我喺呢度藉此咧，多謝大家關心我，打電話同埋嚟探我。咁咧，我希望我亦都會好，每一次出嚟我都講，我希望就係藉住你哋嘅鼓勵咧，我會好堅強咁樣去開始我新嘅生活。好多謝大家。21週年咧係一個唔容易嘅日子啊，咁所以咧21週年都伴住我啲細蚊仔大啊。其實我啲仔女已經20幾歲啦，咁所以咧我會體會到咧個會務咧係點樣發展到點樣嘅情況嚇。我知道咧頭先我聽會長同埋副會長講啦，佢哋已經有個網址同埋咧就係啲會務咧係非常之好啦，搞好多活動啦，咁我好慚愧，因為我都冇幫咁嘅手。咁希望咧中中校友會務蒸蒸日上，更上一層樓。多謝大家。